我啱啱咧就打完班，咁打完班咧都要揾啲嘢搽下嘅。除咗保濕之外咧，其實最緊要就係搽翻一啲冇刺激性、低敏性，又可以抑制住啲黑色素唔好浮上面。其實呢兩支咧就最啱我。我搽唔到左旋維 C，我一搽咧，其實一搽頭一個禮拜咧就好靚啦，跟住之後咧就會爛面㗎啦。因為我真係好敏感嘅對於左旋維 C。呢一個 Adrop Lab 係香港製造一個產品，入邊有全明酸。咁呢個全明酸咧就係可以防止抗炎啦，同埋可以抑制住呢啲黑色素，撳住啲酪氨酸酶，等佢哋唔好成日搞我哋塊面，令到我哋有咁多黑色素啦，同埋俾翻我哋皮膚一個信號，就係話俾佢聽我哋冇嘢襲擊，唔使塗咁多黑色素出嚟㗎啦。同埋咧減低對呢個紫外光對我哋皮膚嘅傷害。咁所以我好中意用全明酸 ，that's why 我就自己去搞咗一輪㗎啦，先搞到一支全明酸出嚟嘅。咁呢一個咧最主要嘅成分真係全明酸，可以幫到大家解決同埋一個敏感皮膚都用得嘅，亦都可以減到斑嘅一個嘅精華，所以大家真係試一試呢一個。咁今次咧我就做咗一個嘅 combo 啦。今次咧我就特登配埋呢一支 PN 嘅 booster， 呢一支橙色咧就係 C60，入邊有60個碳原子，就係好出名嘅富勒烯啦。咁呢個富勒烯咧亦都係可以幫你對抗呢個紫外線，咁亦都係撳住啲黑色素。咁呢兩個加埋咧就真係 perfect 嘅。對我嚟講咧，早晚咧都可以用呢一支嘅 Adrop Lab 嘅全明酸，跟住咧你重點就搽呢個 booster 喺你咧唔中意嘅地方，即係有色斑嘅地方。嗱，如果大家見到我呢度咧係黑色一大笪，呢啲咧我哋係啲 hormones 斑嚟嘅。咁其實我已經細粒咗好多，但係咧因為我啱啱打完班之後咧，呢啲係會明顯啲嘅，因為我扯咗啲黑色素出嚟，跟住我就要靠我搽護膚品令佢打散，令佢退走，等我個新陳代謝好啲咧，就會打散晒，就會走咗去㗎啦。咁所以咧打完之後頭嗰一個禮拜，你要好好保護你嘅皮膚，唔好曬親，同埋佢會扯咗黑色素出嚟嘅。呢啲就係我啲 hormones 斑幫我扯咗出嚟，跟住就要靠搽呢啲精華去幫我令到加速我個新陳代謝快啲，令到帶走咗面頭呢啲色斑嘅。咁所以我而家就做緊呢一個程序。咁但係你打完班又唔可以搽刺激嘅嘢㗎嘛，又唔可以用酸，又唔可以用做 peeling，又唔可以搽高濃度維他命 C。咁所以呢一套嘢就好啱啦，因為呢一套嘢咧完全係就係 for 呢啲咁嘅 case， 就係咧打完班褪走咗，令到啲斑浮上面啦，因為你比較底層啲嘛，尤其是 hormones 斑褪上面再搽。呢啲產品一搽咧，你其實就好快事半功倍就做得好好。我呢邊咧就非常好啦，個進度大家睇到啦，呢一邊嘅進度係好好嘅，見到啦已經係一路淺緊啦。呢一邊就啱啱出咗嚟，所以就明顯係勁嘢嘅，勁嘢係啦。咁所以我要努力搽嘅，所以我先至咁努力去研究呢一支 Adrop Lab 嘅全明酸出嚟嘅。咁再加埋一早我已經做咗呢個 booster 咧，就係俾你重點去搽。咁所以咧你記住，早晚就搽 Adrop Lab 呢個全明酸，再加呢個富勒烯咧就 on top 呢啲。咁你可以夜晚先搽富勒烯嘅，咁但係兩個都冇光性，即係話咧，你日頭搽都唔會令到你反黑。咁當然啦 ，anytime 你都要搽翻防曬，尤其是而家咁熱嘅天氣又咁曬，你更加一定要搽防曬啦。仲要我啱啱打完班咧，就must要搽防曬㗎啦。兩支都有果紅金嘅，咁果紅金咧就真係可以幫你咧溫和咁樣去抑制住啲黑色素，令到啲黑色素唔好再形成同埋生成，特別對敏感肌膚係好好用嘅。咁血液循環又好啦，有櫻花萃取幫你補埋濕啦，同埋亦都有漢方嘅精華喺入邊嘅。咁所以 that's why 佢叫 booster 啦。咁呢一個嘅主要成分咧，真係全明酸啦，幫你消炎抗炎嘅。所以你敏感啦、爛面啦、暗瘡嘢咧，就最快搞得掂㗎啦，同埋真係消到炎。咁仲有佢有 B3，咁所以一支裏邊已經可以幫你補濕鎖水，同埋幫你消炎，再幫你抑制黑色素。呢兩個加埋係無敵㗎啦。咁所以而家一個 combo 嘅優惠，大家可以望一望嘅。